OK，門口入去嗱，咁呢個佢係 overlook 咗嘅，同你講咗啦。佢叫個油漆工翻嚟搞翻掂咪得嘅。呢啲其實好快嘅，大概10至20分鐘佢哋就搞掂。跟住門口入去第一間房，咁啊佢有呢個冷暖機嘅，咁啊跟住就係有個浴室啦，呢個套廁嚟嘅，咁啊企缸啦，跟住呢個係個衣帽間啦。嗱，佢呢度咧有少少聲，咁應該都要去跟一跟嘅。正常應該係冇聲，佢應該裝得唔好。跟住呢度係一個獨立廁所。另一間房啦，laundry 啦，跟住就車房啦。車房就都幾深下嘅，呢度你可以擺啲雜物啊，停一架大型嘅 SUV 都冇問題嘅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佢都要搞啊！跟住就浴室啦，就有另一間房啦，好多房啊呢度。咁啊個客廳啦，個 kitchen。咁啊呢度裝晒洗衣機 ，OK。